Life in UK Wars。今日我哋主要係講喺 Life in UK 裏邊呢，關於嗰啲戰爭嘅問題，我哋點樣樣去記住佢，同埋點樣樣去令到一啲好複雜嘅變得好簡單化。主要我哋用咗兩樣嘢，第一就係圖像記憶，第二呢就係代入法。我哋而家嚟睇第一場戰爭先。咁每個版面呢，你會見到一啲紅色嘅字嘅，紅色嗰啲字呢，即係話呢，你一定要記住佢。而有呢個 highlight 綠色咧，即係話呢一啲人咧就贏咗嗰場戰爭。咁個代入法係點樣代入咧？假如你係女士嘅話咧，你就專係睇呢個 woman 呢部分，你就代入自己係一個女士，咁就你就變咗做一個 William Conqueror。如果你係男士咧，你就代入自己係呢一個 English Harold the Second。得唔得？你代入去，咁我本身係一個女士啦，係咪？聽我把聲會知道啦。咁我就代入咗自己啦。我哋嚟首先睇一睇第一場戰爭 Battle of Hastings 咧。望住呢幅圖嘅時候咧，你見到一隻馬車啦，就拉住兩個轆嘅。咁我哋就記住三軍未動，糧草先行。就係咧1066年咧就發生呢個 Battle of Hastings 啦。咁咧就載住呢啲草咧，英文係希啦。就攞個諧音就係 Hastings 咁樣啦。呢個事件係發生喺1066年，咁呢個年份係要記嘅。逢係你見到紅色呢個年份咧，就係一定要記實佢。咁你想象翻有隻馬車拉住佢1066。咁我係女士啦，我就代入咗自己係一個 William Conqueror，佢係一個法國人嘅諾曼第嘅法國人，咁簡稱就叫 WC 啦。WC 就係一個廁所啦。咁我就去打邊個咧？就係呢個英國蝦頭。我將佢咧譯咗音，就係我自己記得嘅嘢啦。English Harold the Second，英國蝦頭2。咁我打佢，咁我就贏咗咯。贏咗之後咧，有兩樣嘢去記低呢件事件嘅。第一個咧就 Bayeux Tapestry， 咁咧就係一個掛氈嚟嘅。另外一個咧就係 Domesday Book 咧，就係一本記住人口嗰啲記錄嘅簿啦。咁我哋就唔需要理啲字嘅，淨係記住有個 tape， 有個 book。呢個戰爭裏邊贏咗之後，有兩樣嘢咧，WC 咧就流傳咗喺度，就係記錄呢個戰爭嘅。而且咧呢一場戰爭咧係一場咧外國勢力入侵勝利而勝利嘅最後嘅一場戰爭 ，last successful foreign invasion。咁呢個亦都要記住嘅。佢啲問題嚟嚟去去都會咁問嘅。Battle of Hastings 喺幾多年1066。咁邊個打贏咗WC？邊個輸咗英國蝦頭？你就用呢啲咁嘅記憶法咧，幫自己記到晒啲資料。咁如果你紅色嗰啲字眼記到晒咧，基本上關於呢一題目嘅嘢咧，好多條題目咧，你都可以答啱噶啦。下一場戰爭咧就係呢個內戰。咁所有呢啲唔需要記，因為佢唔係紅色，年份唔需要記。代入法咧就係我係一個女士啦，我就代入咗我係一個 PR 就係嗰啲咁嘅公關啦，咁好容易記啦。PR 係 Parliament 同埋呢個 Roundhead。咁就打邊個咧？就打呢個 Charles 同埋Charles I 同埋呢個 Cavalier， 就係咧一啲步兵。咁我哋嘅簡稱咧就叫 C1C， 得唔得？C1C 一定係記住 Charles the First。咁 PR 打 C1C， 打完之後咧就贏咗咯。PR 贏咗，所以就再冇君王啦，就由呢個叫 Lord Protector Oliver Cromwell 就管治咗呢個國家一排，咁就成立咗呢個叫做 Republican Commonwealth 共和聯邦。記得呢個 Lord Protector 啦，佢 protect 人咧就令到人好好啊嘛，咁就 well 啦。咁你就如果問你邊個係 Lord Protector 咁你就揾呢個 well 出嚟 ，Oliver Well， 得唔得？咁關於呢個 Civil War 嘅所有問題咧，你記住呢個紅色嗰啲字咧，你應該全部就可以答得到噶啦。Battle of Boy， 記住有個男仔好中意食橙嘅，跟住咧一食咗咧就閃閃發光，好 glory 嘅，就一路發落去啦，1688一路發落去。咁呢一個時期咧就叫 Glorious Revolution 1688，呢一個一定要記住佢嘅呢個年份同埋呢個 Glorious Revolution。而 William Orange 咧打贏咗James，咁樣點樣記打贏咗 James II 咧？就係佢食完啲橙皮咧就抌咗落去做個 jam， 因為佢贏咗啦嘛，啲橙皮就跌低咗啦。咁就係個 James 要2塊橙皮先夠
夠做果醬嘅，所以佢係 James II，得唔得？呢場戰爭咧就係紅色嗰啲字眼，你就需要記晒佢。而呢一題題目又唔係好關戰爭事嘅，但係佢就話有一個領導者啦，就係由呢個 Boudicca 就領導嘅，就去打呢個 Romans。咁你記住 TB Rome，逢係你見到呢個 triple 咧，佢唔係問你 Roma 咧，就係問你呢個 Boudicca。咁咧你就記得呢三個字咧係一組嘅，無論佢點樣問你咧，你就揾翻另外嗰個字就得啦。你記住 TB Rome。跟住咧有一場戰爭叫 Battle of Trafalgar，其實咧喺拿破崙戰役裏邊咧呢場係第一場嘅戰役啦。等間我哋會講翻 Battle of Waterloo 就係最後嗰場嘅。咁我記嘅方法咧就係你記住 TAN，因為咧晒窿咗，所以佢係一場水戰嚟嘅，喺海裏邊打嘅戰役啦。去問嚟問去都係咧 Trafalgar 呢場戰役係邊個帶領打㗎？Admiral Nelson。咁 Nelson 喺邊場戰役度死咗啊？Trafalgar。咁你記住 TAN，逢係有呢個 Trafalgar 咧，你就揾呢個 AN。逢係有 AN 咧，就揾 Trafalgar。咁基本上係咁樣記嘅。而 Nelson 喺呢場戰役死咗，但係佢都贏咗嘅。贏咗邊個咧？贏咗啲靚女啦，法國同埋西班牙咧出靚女嘅。所以我哋記住啦，我哋同呢個 Nelson 打嘅時候咧，我哋就輸咗啦。然之後，最後喺呢個拿破崙嘅所有戰役裏邊咧，Battle of Waterloo 咧，滑鐵盧之戰咧就輸咗啦。呢個拿破崙，咁就係最後嘅一場戰爭咧，係法國同埋呢個英國同埋法國嘅最後一場戰爭啦。咁呢個資料都要記翻嘅，佢會問嘅。Battle of Britain，我記嘅方法咧就係 BCB，因為咧就記住蜜蜂係飛嘅，所以呢一場咧係一個飛機嘅戰役啦。Aerial 呢個字要識得揀啦。另外記嘅樂隊叫 Bee Gees，呢場戰爭咧就係由 Britain versus German 嘅，所以咧就係 Bee Gees，就係佢會問你英國喺呢個 Battle of Britain 同邊個國家打？就係呢個 German 啦。咁呢一場係咩類型嘅戰役啊？就係 Aerial，係航空戰役嚟嘅。Spanish Armada 1588呢一場戰役咧，佢就會話啦，問你啲英國打贏咗邊個隊伍啊？喺幾多年啊？咁啊1588啦。而邊一個國家派好多船嚟打英國啊？就係西班牙啦。嚟嚟問去，嚟嚟去去都係問西班牙同埋1588呢兩個元素啦。所以記住佢 Spanish Armada 咧就係1588，呢個係其中一個要記嘅年份啦。波窩咧就係英國同埋南非打嘅。年份唔需要記，但係你咧就波啊同呢個野豬個名咧好似啊，所以呢個波啊咧就係記住喺邊度會有野豬啊，就係南非啦。問嚟問去都係咁樣問嘅。南非嗰場戰役叫咩啊？The Boer War，The Boer War係英國同邊個打啊？就係 South Africa。另外有一個 war 咧就叫Crimean War，呢個點樣記咧？就係俄羅斯有好多罪犯啊，逢係你見到呢個 crime 好似個 crime 字呢個咧就係俄羅斯嘅。而呢個戰爭咧都被媒體係發布過嘅。咁問得唔多，有一兩題。跟住咧呢題都多問嘅。德國同埋呢個波蘭咧就打仗，就喺1939年，呢個年份要記。咁個記法咧就係幻想係一個茶包 PG 茶包，喺英國就好出名嘅，就係1939年，俾個年份佢記咗佢。佢問嚟問去就係咁樣問噶啦。波蘭同邊個國家打？就係 Germany 同邊個國家打？就係波蘭。幾多年？1939年。咁記住呢三個元素咧，你就答到晒關於呢個戰爭嘅所有問題噶啦。喺呢一版咧就比較重要咧，就係其實佢真正要需要記嘅咧就係得3個年份嘅咧，1066、1588、1688同埋1939。咁其他所有嘅年份你係唔需要記住佢嘅。另外咧就係紅色嗰啲戰役咧，俾啲時間睇一睇，咁記翻佢，同你 review 翻。如果唔記得咧，去翻嗰幅圖嗰度
諗翻起嗰啲圖像，咁就應該幫你可以好容易咁記低晒你所有需要回答戰爭嘅問題嘅題目啦。